大家好，我係 Cass， 喜利德嘅客戶經理。今日我會同大家介紹3款對鐵器師傅都好有幫助嘅 Neuron 新工具，分別係 GDG 622螺窿機同埋 SSH 622以及 SPN 622兩款金屬板嘅電剪。GDG 622螺窿機適用於唔同嘅金屬材質，佢可以用於開窿打磨等多項嘅工序。佢嘅轉速可以高達每分鐘25000轉。更換轉頭容易，一個手掣就可以換到。機身纖巧，配合埋 LED 燈，幫助師傅提升精準度。至於 SSH 電剪，備有3種不同嘅刀頭，適用於不同嘅材質。SSH CS 適用於厚達 2.5mm 金屬板 ，SSH CX 用於厚達 1.5mm 不鏽鋼板，而 SSH CC 適用於金屬薄板上面切割曲線。呢部小巧嘅電剪可以快速換頭，有助快速完成金屬加工同修整。至於 SPN 電剪就好啱剪金屬板同埋慳板嘅師傅啦。最後可以剪到2mm 嘅金屬板，刀頭可以360度旋轉，而且更換容易。配備埋 SPN RL 嘅刀頭，可以輕鬆處理到 C 型、L 型同埋 U 型嘅材料。最重要係呢兩部電剪係完全冇火花，喺工地上面使用就更加安全同埋方便。相信大家睇完呢3部工具都好有興趣。如果咁多位師傅想知道多啲關於佢哋點樣可以喺日常嘅工序上面使用，我哋下一條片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唔好錯過啦！